咦？有啊，嚟緊嚟緊。走啊，直接撵下去。哦，屌就係咁簡單，係心理關口啫喎。係啊。哦，屌！你唔好行錯另一嚿石嘅位咯。其實我係冇落咗去咧，係放晒隻油去沖嘅。睇下，其實係呢邊行呢邊，即係我而家對住嗰度，我就唔好落嗰條坑度。其實呢度仲容易喎。我落呢條，見唔見到啊？我而家呢度直去。係啊。我呢條係喎，我都睇到，應該呢度。啲粉腸係咪係呢邊？好似仲直去咯。唔係啊，佢係啊，係你個位咯。你個位直去咯。係啊係啊，其實冇嘢㗎。下次先咯。但係你嗰度啊，衝住落太慢啦，太慢啦。你係睇你後邊個碌啊，你要食翻落去。我呢邊其實反而咧，你覺得係有嘢冇嘢嘅，因為我睇唔到啊嘛，即係俾遮住咗石嚿石遮住咗個木板啊嘛。遮住仲好喎。你直情係係放晒掣㗎，你千祈唔好攣添啊！有去衝過去咯。落咗去下邊先殺。唔使殺㗎啦，你衝住上去啫嘛，嗰個位係佢係兜翻上去啫嘛。你喺嗰度再嚟講，一氣呵成，一諗就唔得㗎啦。係啊，嗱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一諗就唔得。你喺呢個位就一行就行㗎啦，要。我反而我試翻嗰邊添。哦，算啦，挑戰失敗咁樣。你睇頭先嗰幾條友幾咁容易？係啊，其實係對個自己嘅身體嘅控制咧未夠信心。夠信心其實基本上冇乜問題。反而呢個位我會覺得唔使控制添，佢就咁碌鳩落去。